隨時擘大口都食幾隻蚊嘅。Hello， 早晨啊！而家咧係5:03，咁我 get ready 咗之後咧，而家第一件事就係整咖啡，跟住咧就係 prepare 我嘅 lunch。而家咧差唔多6點，咁我哋啱啱上車出發。我哋屋企去農場咧，大概要揸45分鐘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而家要兜去另一間屋度接埋一個同事先。而家出面個天都未光。唔好意思，收音 fail 咗。我係講緊開工之前第一件事就係要揀架戰車。講咗咁耐咧，好似仲未同大家講，其實呢個 farm 係摘啲咩嘅，就係噔噔噔噔，冇生果添，就係。噔噔噔噔 raspberry 啊！咁咧，其實呢度咧一年連住幾個 farm 咧都係摘 berries。咁我開頭嚟嘅時候咧喺隔離摘 strawberry 嘅，跟住咧而家就摘 raspberry。咁隔離咧仲有 blueberry。噔噔。呢啲紅色一點點嘅咧就係 raspberry 啦，咁但係咧因為呢排咧天氣好差，忽冷忽熱，前日咧突然之間熱到去39度，跟住咧今日咧又變翻10幾20度，咁同埋又成日都落雨啦，所以咧啲 berries 咧生得唔係幾好，你見啲果咧係疏疏落落冇乜嘅，咁如果咧收成好嘅時候咧，一片咧都係紅色一點點。因為咧我哋唔係計時薪啦，我哋咧係斷 trade 計，咁所以咧呢排咧冇乜果，大家都好 sad。今日應該好快收工，但係其實咧摘 raspberry 咧係算輕鬆噶，比起我一開頭過嚟摘 strawberry 嘅時候，因為 raspberry 呢度有吸法啦，就唔使日曬雨淋。strawberry 嗰邊咧係露天嘅田嚟嘅，咁咧曬嘅時候咧就好曬，落雨嘅時候咧亦都好麻煩。比較近嘅，大家睇下點摘。啲 raspberry 咧就一粒粒咁定住喺上面，咁咧溫柔啲，俾啲陰力，輕輕一捉，佢就出咗嚟啦。係咪好得意咧？呢啲就係你平時喺 supermarket 買到嘅 raspberry 嘅樣啦。我哋行完一條路出嚟之後咧，就要拎過嚟呢邊俾 supervisor 去 scan 同埋 record 我哋有幾多 tray。咁其實咧點樣揀靚嘅 raspberry 咧？嗱，呢一種咧粉紅色嘅咧係未熟嘅，未摘得住。呢一粒咧已經紫紫地色，好似有啲縮水咁樣咧，就係熟得滯啦。呢一粒咧雖然佢睇落像卜卜，但係其實咧佢唔係咁靚嘅。我哋叫佢 bubble， 因為咧佢好容易碎嘅。呢粒咁樣咧鮮紅色咧，水分好飽滿嘅咧就合格，可以摘落嚟啦。有時行側邊啲路嘅時候咧，會有呢啲好大條嘅荊棘，會勾住啲衫或者唔想俾佢拮到咧，超痛。同埋好多蜘蛛網咯，有時真係睇唔到嘅時候，成塊面笪落去啲蜘蛛網度，勁核突。
而家咧太陽出咗嚟幾個鐘之後咧，開始好熱啦。我原本今朝咧係着 heattech 嘅，而家換咗件短袖。雖然咧真係好熱，但係一定要 keep 住着呢啲防曬袖，因為咧澳洲嘅太陽真係唔可以睇少，係真係好勁。雖然呢度有 cover 同埋我着咗長袖衫咧，但係啲紫外線咧係會曬穿晒啲衫咧，我入面咧係會有 tan line 嘅，所以一定要做足防曬。我唔怕曬黑，唔怕出雀斑，但我怕有 skin cancer。開始咧好多烏蠅同埋蚊子，所以咧要戴呢個柒頭笠。呢個網真係救我一命咯，真係好好用啊！如果唔係咧，隨時擘大口都食幾隻蚊嘅。我肚餓啦，已經好想食咯。但係而家睇個節奏好似差唔多收工，大家都趕住快收摘，唔可以食住啦。其實我覺得摘 berries 都幾好玩，即係呢一棵樹咁多 berries 嘅話，兩隻手咧卜咁樣摘晒落嚟咧，超治癒咯，超大粒咯，成粒士多啤梨咁。其實一邊摘嘅時候咧，係隻手忙啲，但係其實個腦咧係可以放空諗嘢。通常我啲 friend 都一早摘得快過我咧，已經去咗好遠啦。所以都唔會點傾到偈，通常都係自己聽下歌。呢排咧有新興趣，就係中意聽下啲 podcast， 因為全日咁樣摘幾個鐘咧，其實好多時間咯，可以聽到幾集 podcast， 跟住就覺得啲時間用得好 efficient。收工啦，好熱啊，30幾度啊而家啊，好多烏蠅啊。不過今日算快咯，5個幾鐘啦。因為已經冇晒咯，已經摘晒，冇晒 berries。快啲翻屋企沖涼食 lunch。呢啲係我哋啲 raspberry 隔離咧，有啲野生嘅，係咪 blackberry 呢個？同埋呢隻好似係叫 goldberry。呢個係勁甜勁好食咯，好靚啊佢隻色。Alice， 你今天下雨下？可是韩式辣炒年糕。我不知道韩文怎么说 ？Kimbap。这是 tteokbokki。这是 tteokbokki。这是만두。两个 kimchi。韩式午餐。大餐。对啊 ，lunch 这么丰富。其實一路睇翻嚟澳洲 working holiday 做 farm 呢段日子呢，感覺真係好特別嘅。咁首先係 farm 做嘢體力上面嘅辛苦，大家都想像到啦，就係需要日曬雨淋啦、體力勞動啦，天未光就要起身。我以前都冇諗過自己呢係可以5點鐘起身去摘生果嘅，我人生都未睇過咁多個日出啊！但係其實有另一種嘅開心呢，係我原本嚟之前冇想像過嘅。就係原來咁樣生活咧係好簡單、好直接嘅一件事嚟嘅。每日一大朝早去到個 farm 度睇住個太陽日出，係會有一種咧同大自然好 connect、好有 energy 嘅感覺㗎。跟住每日做嘢嘅時候咧，淨係諗住要勤力啲啦、快手啲摘多啲生果，然後到收工嗰下同大家一齊飲罐凍啤酒咧，係勁開心咯。跟住返到屋企咧，同啲 flatmate 一齊煮下嘢食，一齊睇下電視。跟住好早就瞓覺，咁就一日噶啦。個生活咧好似好簡單，少咗好多煩惱咁。仲有咧就係好開心咧喺呢邊識到我嘅 flatmates 啦，做 farm 嘅朋友啦，同埋我老闆。咁大家咧都係澳洲 working holiday， 全部都係好 nice 嘅人。我一路剪片咧睇翻大家一齊喺屋企打邊爐啦，喺花園燒嘢食呢啲畫面咧，我都好掛住呢啲 moment 咯。同埋今次咧其實係我第一次喺澳洲度住 house 啊。真係好清靜，好舒服㗎，好似好簡簡單單咁樣呢，多咗好多時間俾自己休息同埋去 recharge。所以總括嚟講呢，我覺得今次做 farm work 呢個 experience 真係好珍貴同埋好值得咯。咁今日呢條片呢就差唔多啦，唔知大家睇完有咩感覺呢？係咪你哋想像中嘅 farm work 嘅生活呢？快啲喺下面 comment 話俾我知啦！
如果你哋仲有啲咩問題想我分享多啲嘅話呢，都可以話俾我知，我會喺下條片度答返大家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